多謝主，我們是蒙恩家在志。Hello， 各位好，我是 Elsa， 大家好。Judy、Brian 和 Chris， 其實呢我們幸福小組呢開頭真的沒什麼聲氣，但是今很感恩呢今天可以在這裡，我們已經覺得很著弱，很想榮耀到主，因為主是聽禱告的神。在馬可福音九章二十三節，耶穌說凡信的人呢，因着信呢，凡事的信的人呢，都凡事都能的。主，我们呢真的将这些一切呢都是交托给我们的神。在当初其实我很想去告诉大家听，其实神是听祷告的。我们为什么会去有一个幸福小组的成立呢？其实当初报名的时候呢，就想着大家都没什么的 target， 就是因着自己的心又即管去啦咁。咁咧，当报完名上完堂，佢话俾我听要去俾个 target 出嚟嘅时候咧，哇！真系我哋得我同阿芝两个人咧，就会觉得点算咧咁？咁冇办法啦，阿芝都仲话可以去帮人哋去第二个幸福小组去帮手喎。咁但系咧，我哋即系。唯有将这些去交给神，当我们一起去祷告的时候呢，就是很有趣的，第一次的幸福小组我们去开那个聚会的时候是有四个嘉宾的，多谢主呢，就是但是虽然有一个嘉宾是因为不舒服没来到，但是那个当中的甩流流一切呢，即我们也都是为着这个幸福小组是不断去祷告，为嘉宾去祷告，但一切呢都是去交给神，去给我们可以能够好好地去顺利去完成的。而那个 best 当中呢，也都是有我们的家园啦，Alice 的姐姐呢是一开口去信了主的，开头呢她就即都会觉得可以不用信主，即是一般大家回来的时候都在那里看，不用现在信的。但是当经过我们的聚会的时候，因为一路那个大家有一个主的爱在当中的时候，他也都因着主的吸引呢，也都愿意开口信主。而我的邻居呢，也都是跟我一起回一个幸福小组的时候呢，他也都是跟我们去一起去参加一个家聚，亦都会在我们的首要原则里面去分享。这些呢就是一切都是主那个奇妙的作为的。主，我们多谢你，我们献上感恩的，多谢主。好，等阿芝去分享一下他想讲的东西。Hello， 各位好。首先呢，我们再一次多谢天父爸爸啦，因为呢跟 Elsa 都分享过，我们一次又一次我们祷告的时候都不见起色，我们都以为没可能的了，都没有 best， 没有迹象，什么都没有，亦都冇一个感动过人名表系边一个，咁但系即系神喺当中即系一路祷告，去到我哋觉得系差唔多要交人名啊嗰样嘢嘅时候，就 best 就系咁样出现咯。咁即系我觉得神系会将一啲不可能，我哋觉得唔可能嘅，佢系变成为可能嗰一个。咁亦都好多谢即系我哋班家园，即系仲有其实背后仲有其他人啊，咁即系特别。即係佢哋出心出力去幫助我哋咯。咁譬如阿 Judy 嗰啲，佢平時佢哋都唔係煮開飯，佢哋都會幫手切下，即係切下洗下。阿 Brian 嗰啲可能會即係好早嘅時間花好多時間去準備 Best 嘅小禮物啊、蛋糕啊。咁阿 Chris Lee 會即係整下 PPT， 即係我哋全部都係即係一齊一條心去做好一件事。咁但係當中當然有啲困難，可能因為人多意見多嘅關係咧。咁但係當中我哋都學習點樣去順服，去聽大家嘅意見，而去再怎樣去行，亦都好願意咧，即係去委身好早嘅時間去預備曬一切嘅嘢，咁即各負責各樣嘅嘢咯。咁當中我哋梗係唔係個個都好叻做緊自己手頭上嘅嘢，但係我哋都去互相協助咯。我哋做好我哋手頭上嘅嘢，又協助對方做佢哋嘅嘢。咁當中我覺得我哋大家都好，即係會有成長啊。可能有啲嘢會。每一個人都有好自己的意見，我梗係好想做嗰件事，就一定係咁嘅時候。但我哋都學習去尊重，去接納咯。咁呢樣嘢，我覺得係我哋即係成條 team 我哋一齊成長嘅部分，即係好欣賞大家，亦都好多謝大家去即係做好件事，或者做好件事真係。
大家有即睇得出係好唔同咯，大家嗰種感覺。咁另外即喺呢個位置上都即諗翻我哋可能好多人嘅限制，會覺得我哋唔得嘅嘢，但係估唔到神係加添人俾我哋之餘，係突然之間嘅速度咁快，個人係可以一兩下幸福小組就決志，甚至翻小組。即係呢一樣嘢係唯有神做嘅啫，我哋點樣叻都冇用啊，曉飛都冇用。所以真係多謝主，即係睇得主嘅恩手係一路一路做咯。係啊，感謝主。交俾阿 Judy。Judy， 咁其實我哋就係由一十幾個好似我哋比較內斂嘅弟兄姊妹成為呢一個蒙恩家族。你睇我哋而家咁樣，其實都驚嗰個。咁我哋比較內斂嘅，咁喺兩年幾我哋嘅小組嗰個嘅點名人數嘅一路都維持比較 keep 住嗰個水平咯，咁都唔會特別去有咩增長啦。咁但係聽到幸福小組咧，咁其實我諗我自己就會覺得冇乜可能咯，咁但係都好得意嘅，即係諗翻我哋藉著禱告啦，教會禱告啦，咁因為我覺得不是神叫我們去幫他去找的人，而是神去揀選一些他們可能即很需要找教會很需要找神的人，所以今天我們都藉著禱告，我們知道神成就好像剛才說沒有可能的事，所以就不要用自己太多的思想去想一些事，因為做事的不是我們是神，感謝主。咁都係主啦。其實我就好似 Judy 咁講啦，其實我哋家聚好特別嘅。其實最近呢兩年咧，其實都因為之前都經歷咗一啲事咧，其實我哋都好似好沉靜咗一段時間。其實就都好似大家都好似匿埋一角咁樣，即係好自己自成一角，就唔想好似有咩咁高調嘅事會做咁樣咯。咁但係藉住今次呢個幸福小組咧，其實我哋又覺得我哋唔應該再咁好似咁收埋自己啦，我哋好似要為主去做一啲嘢啦。咁所以就都信服啦，即係既然有呢個機會嘅話，我哋都開始去真係去投入喺呢一個服事裏邊，去吸引新嘅朋友去加入我哋嘅家聚裏邊咯。因為我哋家聚個人數咧，有陣時係即係有一段時間係少到咧，真係得幾個人翻家聚嘅咋。咁但係而家咧，即係藉住幸福小組咧，我哋感覺即係神好似有一個祝福臨到我哋咁樣咧，要我哋要興旺，要去擴展咯。咁希望藉住我哋可以真係祝福到身邊嘅人咯。咁感謝神俾機會我哋有機會去服侍啦。咁其實當中都好多唔容易嘅，因為我哋即係弟兄姊妹都個個都唔同啦。咁我哋都比較內向啦。咁都喺呢件事上面咧，都見到大家一齊做嗰種嘅開心咯。咁都鼓勵大家可以一齊去做呢一個幸福小組啦。咁即係大家喺做嘅當中會有成長啦，會有好多嘅學習啦。即係我都唔識整嘢食啦，但係都喺呢個時間都係幫手執頭執尾啦，即係有啲咩幫到就幫手做下啲乜嘢咁樣咯。咁感謝主啦。